大家好，今日想拍對一個電影嘅影評，戴咗頭盔先，絕對唔係對影評人、作片人同埋一啲從事電影業工作嘅人有不敬之處，純粹係想揾啲嘢講下，絕對冇批評成分。我恭喜大家可以畢業，派到嚟呢個間房度，希望大家工作愉快。間房有間房嘅規矩，犯人有犯人嘅生存方法。除此之外，我希望大家以後做嘢少說話，多做事。Yes sir。你記住，我哋大家都係搭埋一條船。你哋喺工作上有咩問題，可以上二手房揾我。喺呢度冇咩唔掂嘅，大家可以溝通。Yes sir。炮你唔使理佢嘅，凡冇乜點嘅，一把牙冇事發生就得噶啦。嗰三粒花咧食人瘡，呢條友六親不認，見錢開眼，乜都夠膽死嘅。仲有啊，嗰個幫辦咧，唉佢太神啦，食人瘡啲馬仔嚟嘅。你哋係咪喺度搞嘢啊？搞嘢對大家都唔好，唔好見人新人就恰人啊！當阿 Sir 冇到啊？係咪想踏入水群房啊？收聲啦！講埋你個 number， 墨水都未乾啊，發晒嘢！水群房啊，嚇鬼啊！呢一點咧，我想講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個師兄咧，見到個師弟咁樣俾人笑，咁樣俾人串，佢仲要幫，佢唔幫手不特止，佢仲要擰頭笑喎。大佬，你點做師兄啊？好，拍攝完繼續。唔知係我嗰間，你就搞笑啊！咁即係唔俾面我啫。我一陣間要見到佢隻左眼係黑嘅，佢隻眼唔黑就你黑。Yes sir。點解會咁嘅？撞親啫，冇乜嘢。唔會嘅，傷成咁樣，點會撞親啊？我話你俾人打就真。阿 Sir， 我細佬點解會俾你哋打到咁傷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唔關我事。唔關呢位阿 Sir 事嘅，有人㗎。阿 Sir，呢個家姐，呢個細妹。你好，我唔阻你哋啦，你慢慢傾。小康，件事係點㗎？哦，咁仲要同佢慶祝，落去巴度，咁佢又同啲差佬嗌霎，我係諗住勸交，咁點知差佬一錘打過嚟，我第一時間立住玻璃樽，一嘢搏落個差佬度，就係咁俾佢官判咗9個月。9個月咁耐，你點捱啊？你而家都俾人打到咁傷喎。冇所謂啊，9個月啫，呢9個月阿哥照顧你唔到㗎啦。你要聽家姐話，知唔知啊？哥，你放心啦，得㗎啦。咁你自己都要小心啲咯喎。走啦。你兩位係佢邊個？佢係我細佬嚟嘅。佢都幾慘啊！成日一路俾你反打，不過已經幫咗佢幾次。阿 Sir， 你真係要幫下佢，你睇到啦，佢俾人打到咁傷。係啊，我哥喺度咗幾個月先出得去，我都唔知佢點樣過。你放心啦，有我喺度嘅話，佢一定會冇事。不過如果我唔喺度，就好難講。咁啊，你留低個電話俾我，如果佢有咩事，我即刻通知你哋。咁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多謝你。你可以出去啦。飲茶啊？唔該。係咧，阿 Sir， 我尋日喺電話聽唔清楚，我細佬佢有咩事啊？件事係咁嘅，尋晚夜晚我去巡間房，點知見到你細佬咧面青口唇白咁，我一睇，咦，
原來傷口發炎，仲發緊高燒添啊！我細佬佢有冇事啊？我睇見咁嘅情形，我咪嗱嗱聲去醫務室叫醫生嚟咯。點知我去到醫生嗰度，仲俾醫生鬧添，話嘈醒佢。莊 Sir， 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客氣，呢啲應該嘅。不過後尾仲大件事啊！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嗰啲犯啊，話你細佬啲呻吟聲啊，嘈住晒佢哋瞓覺，佢哋全倉啲人一齊想打死佢。好彩我喺度，我即刻就隔開晒佢哋咋。莊 Sir， 你幫下佢啦！如果唔係，我細佬會俾人打死。我細佬係我哋陳家3代單傳㗎。辦法就唔係話冇嘅，不過就唔係幾好嘅。只要你幫到佢，我咩都肯㗎。其實咧，嗰啲監犯為咩啫？咪為咗錢咯。莊 Sir， 我有錢，我出錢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贊成用啲咁嘅辦法。不過見你對你細佬咁好，我盡量想個辦法幫下佢啊。不過幫唔幫到佢，就要睇你自己啦。爺真係斯文啊！不過佢家姐而家好差咩？家姐梗係最好噶啦，又夠成熟，又夠女人味。睇唔出你咁好人，原來咁口花嘅。口花都要睇人，我唔係個個都咁口花嘅。行啦。